而家教下大家點樣呢？就係由消防局對面呢，就係離我哋天耀信義會中心嘅。咁啊，大家首先見到咧，呢度係天耀嘅商場啊。咁天耀商場呢，你可以喺呢個玻璃門度入啦。入到嚟之後，咁就其實係轉右嘅直行啊。咁途中啦，你會經過屈臣氏啦。經過萬寧呢，萬寧嘅左手邊呢就會有個玻璃門嘅出口，大家就可以喺呢度出去。出咗去之後，你就會見到左邊呢係有間71嘅。我哋再靠左邊嘅通道行，一路都係有蓋嘅，咁就唔使驚會揼到雨啦。落雨嘅時候都唔使驚啦。而喺呢個有蓋嘅通道一路行呢，嚟到分叉位都係靠左行嘅。呢度轉右，呢度再轉右，最後呢度轉咗就會見到呢我哋中心㗎喇。就係響嗰個粉紅色門隔離，你見到我哋中心嘅招牌啦，同埋係我哋嘅玻璃門嘅正門嘅。咁以後就知道點嚟，咁我哋就喺中心度再見大家啦，拜拜。